鼻鼾嘅產品咧，我又試過幾款啦。咁之前咧有訓練肌肉嘅，都有咧調整下呢個睡姿啦。而講到尾咧，都係希望咧喺雖然想瞓覺嘅時候都瞓得呼吸好啲啊嘛。咁所以咧今次咧同大家咧就開箱咧用呢一款就係 Snort Circle 5A 50 Pro 啦。咁呢個係智能監測便攜自動呼吸機嚟噶，睇下佢可唔可以咧真係幫助到我喺瞓覺嘅時候嘅質素就再好啲啊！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頻道。如果大家第一次收睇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鐘仔，塞晒全部咁樣最新資訊科技產品同埋呢個測試嘅影片咧，都會即刻送俾大家啦。同埋就嚟到9萬訂閱啦，應該都幾快嘅。希望我哋能夠直奔呢個10萬訂閱，多謝大家。嗱，唔知係咪咧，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咧，即係瞓覺咧，成日都鼻鼾好大啊，呼吸有問題啊咁樣。咁所以咧都試咗好多唔同嘅即係呼吸機或者係鼻鼾機嘅產品器啦。今次呢款咧係唔同啦，差唔多打大佬咁滯。好啦，我哋不如即刻嚟開箱睇下呢個自動呼吸機啊！嗱，佢盒咧睇落咧都幾大個噶，咁但係其實咧佢嘅主機嘅部分咧只係咧佔翻成個盒裏邊嘅1/3嘅啫。官方數字咧其實咧就話只係咧呢個部機主機啊，就係15cm 咁長。盒入邊咧就分開3個盒嘅，一個咧就係呢個呼吸機嘅主機啦，另一個咧就係呢條膠嘅管啦，同埋咧就係一盒裏邊咧就有個面罩，同埋呢個面罩咧其實都好細個嘅啫。嗱，接駁好之後咧，我哋再睇睇佢其實咧都幾的色噶，唔係好亞位嘅啫。基本上咧去旅行咧帶埋佢咧都可以噶。嗱，個面罩咧，其實咧戴咗上去咧就係咁樣嘅啫，唔係好大係嘛？佢咧淨係咧吸住個鼻哥個位置，唔似咧你哋平時見到咧個呼吸機咁樣，連埋個口鼻咧就一齊吸住噶。所以咧其實咧佢都幾輕便啦，同埋咧幾細嚿。其實佢成個個大細咧同你部 iPhone 咧其實差唔多咁上下大噶。當然啦，佢就一定有厚度嘅，咁但係佢其實只係重咧540g嘅啫。所以咧絕對唔係一般咧比較笨重嘅呼吸機嚟噶。嗱，要留意嘅一點咧就係咧佢需要咧係插電使用噶。不過咧佢嘅插電咧其實都好輕便嘅，插完之後咧，佢成部機嘅左手邊咧就可以駁翻一個嘅輸氣管道啦。嗱，之後咧你要 download 翻咧佢一個專屬嘅 app 噶，咁可以咧用藍牙咧就接翻你部機啦，咁佢就會 jam 翻呢一份嘅睡眠報告俾你噶啦。嗱，呢份報告可以咧記錄低咧每一晚咧瞓覺嘅時候一啲嘅詳細記錄噶，例如咧我哋有幾多次嘅呼吸停頓啦，同埋維持幾耐啦，全晚最高嘅供氣壓力等等，咁全部咧都喺晒裏邊噶。總括咗咧 AHI 呼吸睡眠中止嘅指數，可以反映你睡眠嘅質素噶。嗱，其實佢之前咧都有個版本嘅，不過咧今次呢個咧就係叫 Pro 版啦，比以前咧就再升級咗嘅。嗱，有咩唔同咧？第一嘅優點咧就係佢個噪音咧就再靜啲噶，佢低於咧30個 dB 噶，同埋成個風機嘅響應時間咧就會極快嘅，只係咧需要0.1秒。同埋咧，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咧佢今次係可以咧人機完全同步嘅。咁其實我都試過啦，咁佢咧係會自動調節翻你呼吸嘅規律啦。咁你喺呼吸嘅時候咧個節奏咧就會再暢順啲噶，咁就唔會話有啲咩對抗唔舒服嘅感覺啦。咁呢點咧就非常之重要，因為咧會影響到你嘅睡眠嘅質素噶。嗱，平時你見到咧嗰啲嘅呼吸機咧，其實有機會都好大部噶。咁原因咧就係因為佢有個加濕器咧喺裏邊噶。嗱，因為你成晚流長啊嘛，咁不停咧吸一啲乾嘅空氣咧，大家都試過真係會好辛苦啊。咁吹入去鼻膜啊，咁氣管裏邊咧都真係唔係咁好噶。所以咧一般嘅呼吸機裏邊咧都會有埋呢個加濕器噶。咁用起上嚟嘅時候咧就間唔中咧就要倒下水啦，同埋咧即係有水嘅地方即係你要清潔啦，其實都幾麻煩噶。嗱，咁呢部機咧都不例外啦，都有一個加濕嘅。咁但係點解做到咁細部呢？就係因為咧佢有一樣咧係叫做無水加濕嘅技術啦。部機入邊咧係有個加濕墊噶。咁當你咧係呼氣嘅時候咧，其實咧呼氣嘅時候裏邊都有啲濕氣噶嘛。咁呢塊嘅加濕墊咧就會吸收翻咧你呼氣裏邊嘅水氣，然之後咧當你吸氣嗰陣又會咧可以吸得翻嘅。所以咧先至整得咧係咁細部嘅啫可以。咁但係加濕墊咧係要定期換噶。咁但係到底呢樣嘢夠唔夠做呢？嗱，首先我哋咧就即刻嚟測試下佢先。第一，你就要撳着個掣咧，開翻部機先啦。然後咧連接翻藍牙咧去佢嘅手機 app 裏邊。嗱，喺個 app 裏邊咧，佢有2種嘅提供氣壓嘅模式噶，分別咧就係 continuous 嘅模式同埋咧 auto 嘅模式。咁呢個咧喺個 app 裏邊咧，你就會見到 ACAP 咧就即係咧 continuous 嘅模式 ，APAP 咧就即係咧呢個自動模式啦。最主要咧其實都教呢2個模式嘅啫。continuous 嘅模式咧係整晚咧就俾一個嘅固定嘅正壓俾你噶，咁保持翻咧你個上呼吸道咧就打開噶。例
如你設喺呢個5HPA 裏邊咧，就會固定喺呢個5HPA 噶啦。嗱 ，Auto 模式咧就會有一個咧係最低壓同埋最高壓嘅範圍，裏邊咧就會自動偵測氣流嘅變化、呼吸努力同埋呢個鼻鼾聲噶。一有呢個阻塞嘅時候咧，就傾向咧就調翻呢個高壓力；當穩定嘅時候咧，就會降翻咧去翻呢個低壓噶。例如咧，我哋設定呢個範圍咧喺呢個5至10個 HPA 啦，咁機器咧就會自動調整。嗱，亦都可以不預設噶，咁呢部機咧就會自動咧幫你調節噶啦。嗱，如果大家真係唔係好確認咧自己適合咩模式嘅時候咧，都可以用翻下邊有個 test mode 咧，就先去試下噶。嗱，另外仲有兩個貼心位咧係俾你調節噶，分別咧就係 wrap time 啦，同埋呢個 pressure relief 噶。嗱 wrap time 其實係咩咧？就係當你設定咗一個咧係需要咧輸出嘅氣壓嘅時候，佢就會喺呢個時間裏邊咧就會慢慢增加俾你咧一啲嘅壓力，避免一下子咧就加到好大嘅壓力，咁就會唔舒服啊嘛。所以有啲適應嘅時間俾你嘅。嗱，至於咧佢 app 裏邊咧都有呢個 pressure relief 噶，咁就係咧為咗咧係自動呢個調節壓力噶。你可以咧設定喺唔同嘅檔位裏邊噶，咁佢就可以根據翻你選擇個檔位咧就去釋放一啲嘅壓力，令到你咧呼吸嘅時候咧可以更加暢順。嗱，其實成個嘅呼吸機嘅原理係啲乜嘢咧？我諗大家都想知，好似講到幾複雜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佢咧透過咧偵測咧呼吸嗰陣嘅時，你嘅低通氣度嘅變化嘅程度，去判斷翻咧你瞓覺嘅時候咧中間有冇係呼吸停止嘅情況噶，然之後再根據翻你嘅呼吸情況係提供翻相對嘅壓力俾你，慢慢引導翻咧你打開呢個呼吸道，令到你咧係能夠繼續呼吸噶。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唔使諗到咁複雜。嗱，講翻呢個用後嘅感覺先啦，講咗咁多理論。嗱，我試過一排啦，其實已經咁以前咧我就未用過呢一類型嘅呼吸機嘅產品嘅，因為咧我一向都覺得咧，即係如果你要帶住咧呢嚿嘢去瞓覺嘅時候咧，就係會覺得即係唔舒服啦，即係反而咧係驚咧瞓得唔好噶。而且咧我對於咧呢啲呼吸機咧係有啲即係抗拒嘅感覺嘅，就係因為咧佢好似成個面罩吸喺個口鼻度啦，咁之後咧後腦咧又要綁住條帶咁樣，最緊要咧就係有條咁嘅氣管咧喺度綁住晒啊嘛。咁我轉身啊或者係周圍瞓覺喐嘅時候，我唔知噶嘛，咁就會勒住感覺就好似咧身患重症嘅人咁樣，即係嚇親人咁，所以嗰時就會好驚嘅。如果我冇呢部機去測試為大家測試嘅時候咧，我就唔會試啦。但係試過之後咧，嗱呢個問題咧又唔係好大喎。嗱，第一佢後邊咧呢條咁嘅帶咧，其實基本上咧你就咁樣拍咗上去啦。咁其實咧都幾柔軟咧，幾軟熟噶。咁佢嘅設計咧都係幾人體工學，而且佢係冇啲扣喺你後腦裏邊啦。佢咁樣吸住啦，咁其實後邊咧就冇任何嘅扣咧係頂住你噶，所以係唔會揞住你咧，令到你瞓唔到覺嘅。佢呼吸位置咧其實就係咁樣吸住個鼻嘅啫嘛，就唔似一般咧嗰個呼吸機咧係個鼻啦同埋個口咧全部好大嚿嘢咁樣塞住噶。所以咧就算咧我係打側瞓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噶，就唔會有啲嘢咧就揞住啦，或者係成個嘢咧就會移位噶。嗱，另外咧就係呢個輸氣管啦，其實咧佢都有延長到嘅，你睇下幾鬼長，係夠晒你噶，咁長度非常之足夠，而且咧佢都係算硬淨同埋有多角度嘅調節性噶。咁所以咧大家就唔使驚咧，即係瞓覺嗰時咧就會窒住個氣管，提供唔到嘅氣俾你，窒住吸唔到，就唔會咁樣嘅，放心。咁所以咧你平時夜晚瞓覺咧，就算你即係我都會啦，反床啊周圍喐嘅時候咧，其實又唔係好壓定，同埋咧你唔會覺得你呢條嘢要發過嚟先再瞓，發過嚟又瞓，唔使嘅，你就自然喐，其實都 OK 嘅。就算係有時阿 Monkey 喺度阻住咗咧，其實我都覺得冇乜問題。嗱，而我覺得咧個精髓就係咧，佢就係呢個連接鼻罩嘅轉接器啊，即係呢一個位咧，佢吸落去嘅時候咧，佢係好容易轉動嘅，即係好順滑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咧就唔容易脫落嘅。咁所以呢一個喺你喐身嘅時候咧，即係譬如咁樣喐啊，咁樣喐啊，或者我成日攬住 Monkey 嚟瞓覺嘅時候咧，都好自然噶，冇話成日咧要再調校翻，又要駁翻個氣管啊咁樣。所以舒適程度咧係 OK 嘅，係冇問題嘅。咁最緊要咧係唔影響到我瞓覺啊嘛。嗱，另外咧就係咧呢個呼吸道咧前面個位咧，佢係有呢個嘅即係窿仔咁樣俾你個面罩前邊。咁你咧就只要擺隻手喺前面嘅時候，你就會 feel 到咧喺不停有啲嘅氣咧就係進啊出啊咁樣。嗱，所以咧你無論你大力吸氣啦或者呼氣嘅時候咧，都唔會覺得咧佢係唔夠氣啦，或者係有塞住嘅感覺噶。嗱，經過1星期之後咧，即係我使用之後有啲經驗嘅分享咧，就發覺原來咧你初用嘅人士咧，可以先開啟咧佢嘅自動模式去睇下個調整個壓力噶，又或者咧去翻呢個 Advanced Setting 嗰度咧，咁就測試一下個模式，就睇下呢個氣壓嘅壓力程度係自己頂唔頂到，或者係舒唔舒服先。當你適應咗之後啦，就睇翻呢個 report 噶嘛，咁你就可以平均睇翻平時佢俾幾多嘅氣你，咁就可以咧 set 翻一個固定嘅氣壓去到瞓覺使用，咁就最好啦。嗱，而且你真係要試過先知噶嘛，有人咧就會對呢啲塑膠咧可能就會敏感嘅，如果長期戴住咧即係塑膠嘅時候，有機會都會紅噶嘛。咁但係我就暫時冇呢個問題出現，即係試咗1星期啦，都冇呢個問題發生過嘅。你見我而家冇紅就知啦。嗱，另外一個要留意嘅就係一個保養嘅問題啦。雖
然咧頭先咧我講咧係唔需要咧加水啦、加濕或者清潔噶嘛，但係佢嘅過濾網咧相對應咧都有壽命㗎。咁大約咧每一個月咧就換一次咧，即係嗰特別嘅加濕墊啦，即係呢一個裏邊嘅加濕墊，就一個月換一次。嗱呢個面罩咧同埋呢個輸氣管道咧，大約咧就1年啦，同埋咧半年就換一次，咁就可以確保到咧唔會有太多細菌喺裏邊啦。咁啊衞生安全咧就最重要嘅。嗱，至於佢用耐咗咁耐之後咧，就感覺上咧就瞓完覺咧就真係精神咗，就算咧即係我瞓得少都好啦，咁可能咧真係呼吸好咗，所以咧瞓得咧都算係幾好噶。嗱個原因係點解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就算你瞓完覺之後咧，就算你瞓咗10個鐘咁樣啦，好冇？其實你都會覺得係好攰噶。嗱，我而家咧平均咧就瞓6個鐘度啦，咁啊時間咧就真係冇可能咧冇變到嘅。咁但係一起身嘅時候咧，個人就真係咧精神唔同咗，起碼咧我就冇再瞓晏覺啦。嗱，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5點咧，我都唔會有眼瞓嘅感覺噶。以前咧就真係咧要去到下晝4、5點咧就唔得嘅，即係要補一補眠先得嘅。嗱，不過咧我唔知係咪自己嘅生活習慣唔同咗下，咁但係起碼我成個人覺得即係可以一直 keep 住咁樣去做嘢咧，其實都 OK 嘅。嗱呢一點咧，我喺呢度咧又要分享翻，因為咧我有個親戚咧係有呢啲咁嘅呼吸問題咧嘅親戚啦，就同我講㗎。佢話咧打鼻鼾咧係香港人咧嚟講咧就真係好普遍嘅。咁而鼻鼾咧就真係直接影響到你睡眠質素咯。你做任何嘢都假，你瞓覺嘅時候咧你質素唔好咧，就算俾你瞓12個鐘，長期落去你個人嘅腦部可能咧都唔夠足夠氧氣，始終咧都會好多問題發生嘅。所以咧佢成日咧都叫我，喂，你不如快啲去醫生度 check 下啦，又或者解決裏邊嘅潛在嘅即係呼吸嘅睡眠問題咁樣。咁你成個人咧你發覺真係唔同咗嘅咧。嗱，雖然我未咧即係去睇醫生去了解下，咁但係而家咧至少我都開始明白佢係講緊啲乜嘢啦。嗱，講咗咁多感覺啦，不如咧直接睇下我瞓覺嘅時候個 report 啦。嗱，我嘅 AHI 咧係一個0.7嘅指數啊，亦即係咧每個鐘咧先出現0.7次咧呢個呼吸嘅事件㗎。然後咧大概佢咧就會提供翻咧4.4個 HPA， 即係呢個壓力俾我啦。咁即係話咧，其實我係有潛在嘅一個呼吸嘅問題㗎。而佢咧就用翻呢個4.4嘅 HPA 就可以幫我解決到啦。而解決晒呢個呼吸問題之後咧，佢就會將個壓力咧就會降低翻去最低嘅壓力指數就係4個 HPA。嗱，佢裏面有寫㗎，對於咧如果係 AHI 啦係5以下嘅人士嚟講咧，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嘅指數咧係5以上嘅話咧，就代表你可能咧有潛在嘅睡眠嘅窒息嘅風險啦。咁咧你就需要去即係睇下醫生啦。嗱，喺 App 裏邊咧就睇翻呢個數據啦，見到我嘅呼吸嘅暫停嘅次數咧係少咗嘅。咁從數據上面嚟睇翻咧，其實我喺夜晚裏邊嘅睡眠質素咧，其實都係瞓得好咗嘅。嗱，同埋咧我特登咧即係用翻咧我之前測試嗰啲鼻鼾嘅用品嘅時候咧，咪有個 Apps 嘅。咁我都分別咧就再課金，即係睇一睇我真係睡眠嘅情況。因為咧佢而家呢部機嘅本身嘅 App 裏邊咧就冇錄到你嘅鼻鼾聲嘅。咁但係我想具體啲俾大家知道啦。嗱，一睇翻咧錄咗幾晚嘅鼻鼾嘅次數啦，同埋再對比翻我之前咧，大家記唔記得？一定咧大家睇到個分別喺邊度㗎？即係其實睇翻咧都開心嘅。嗱，大家睇翻咧我8月之前咧試嘅時候咧，嗰啲紅色啊橙色嘅巴係代表咩？就係我打鼻鼾幾勁嘅次數啦。而我成個打鼻鼾嘅評分咧就係70啊、85啊或者係100添㗎。即係話我打鼻鼾嘅次數咧其實都幾高㗎。但係而家睇翻咧，我用咗部機之後咧，我連續幾日喺11月大家睇到個分別啦，8月同埋11月，即係我近排用呢部機嘅時候，真係基本上見到呢個橙色同埋呢紅色真係好少見，甚至乎咧可以話冇咁滯㗎。而且個評分嘅指數咧係30分㗎，甚至乎咧係低見10分添。咁即係話咧我係冇乜鼻鼾添㗎啦。用咗呢部機之後咧，基本上可以話真係分別都幾大下㗎。咁從呢啲數字咧，我就會同埋聽翻錄音咧，我就知道啦。嗱，希望大家睇完我呢條片之後咧，都可以咧了解咗咧大概呢個產品嘅一啲嘅使用嘅睇法。但係最緊要咧都係大家有覺好瞓。不過咧都係嗰句啦，呢個產品咧係俾大家咧有更好嘅睡眠質素啦。咁最後咧必須提一提啦 ，Not Circle YA50 Pro 咧主要嘅目的咧都係幫我哋咧即係改善翻你嘅睡眠嘅質量啦，同埋整體嘅健康嘅情況噶。嗱，呢個產品咧就並非咧係呢一個嘅醫療目的而設計嘅吓。嗱，用家咧就唔應該咧就將佢咧就作為一個嘅專業嘅醫療嘅建議，或者任何嘅醫療嘅代替品。嗱，呢點咧大家要留意啦。如果你真係咧有好嚴重嘅鼻鼾啦，或者懷疑自己咧有呢個鼻鼾窒息嘅問題咧，咁就必須要咧即刻咧去請教醫生啦，或者係專業嘅醫療嘅意見啦。嗱，而家商英師咧係做緊呢個早鳥集體購買嘅優惠噶，原價咧呢部機咧就係嘅3999蚊，而家係賣緊2919蚊啫。如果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咧，可以去我 description link 裏邊咧就去睇下，同埋撳入去參考下噶。同埋咧我睇翻裏邊嘅內容啦，記得睇埋佢唔同時段裏邊你購買咧就喺唔同時段裏邊出貨嘅日期噶啦。咁呢點大家記住留意下。希望今條片咧能夠幫到大家認識更多咧，即係呢啲
專業級嘅產品啦。咁我係奇 Jack，希望大家有覺好瞓，記住留意我 Facebook 同埋 IG， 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講到唔夠樣啊，點翻我阿男 Apps 裏邊咧，高氣壓同埋give you pressure and 通氣度，窒住，即係會吸睇嘅。